今日又要翻到嚟我哋嘅呢個Rival 系列啦，亦都係大家最中意嘅 YouTuber， 亦都係大家最中意嘅 YouTuber， 撈人甲乙丙。OK， 我哋玩鏡子特權，鏡子特權1v1，仲有咁多可以介紹呢個皮膚啦。最重要我都係要嗰個發售啊，飆一下嗰個，咁呢樣所以就要做啦。做鏡子，所以今日玩鏡子就係兩邊都一樣。咦，武器，就係點？4、3、2、1 ，OK， 絕對揀戰場。對，戰場呢？哦，撳咗1v1啊 ，bro。佢雙方都係感覺有啲 play to win 喎呢個。哇！佢竟然識炸彈跳，哈！保守牌，保守牌，妖！Bro， 佢個名叫做 Bro 啊 ！mini gun 有啲課金咯喎，開始。而家呢鏡子嗰啲全部都係氪金玩嘅，氪金，人哋就氪金，我就金克啦，呢個草㗎。主要都係用閃光彈嚟攻擊。你冰咗嚇？你俾我個閃光彈殺死咗，係咪有啲智障啊？火焰槍點解你都咁 pay to win 㗎？我討厭呢個組合。你咁過嚟啊！死定你死啊！你嚟！我就咁嚟開，雖然我唔玩 play to win， 但我 play to win 就係咁嚟咯。呢個主要如果用呢個圖嘅話，主要就用呢個。OK， 開局佢就抌一粒手力，浪費晒啲嘅。烏茲別克，我有烏茲別克。烏茲別克贊助。OK。巨虎有嘣嘣嘣咩？係咪呢個火箭炮一樣好討厭咩？咩嚟㗎？傳送佢抌咗個傳送去對方嗰度，然後一架，練出手槍，手機玩家入夢拎出，金貓吐槽中，嚟捉住咩手機玩家嘅惡夢。係簡單啊！呢個鏡子，呢個有咩兵 ？Yes， 包裝幾好喎。我覺得呢個好啲定係呢個？呢個咧，嗰個幾好喎。嗰個配嗰個冰雪，配嗰個薑餅人幾好，但係原色唔靚。原色就夾佢，但係唔靚咯。又係呢個，係咪呢個 pagan？ 係咪呢個 pagan？ 係咪都係呢個 pagan？ 哦，追擊爽啊！烏茲別克
本集由烏茲別克贊助。自動射擊寶貝。OK， 弓箭我仲 OK， 跳躍板就絕對 OK。佢應該唔知跳躍板點樣用啊！咁新手，佢用呢種用法，呢種用法係冇咁保險，冇。哎呀！自動射擊大佬，應該有拳頭嘅，我好似冇喎。量子大雷同埋呢啲都係 pay to win。你咁就過嚟，你咁就過嚟，你咁你就過嚟，你咁你就過嚟，用晒啲子彈睇你點。哎呀，差得血嘅啫喎！哇，彩蛋，能外星正。啲啦，呢個都想飛，呢個放喺地下就得啦。能轉出。哎呀！哎呀！好侮辱人啊！呢個 OK， 呢個 OK， 呢個可以。哎，跳得太高都假㗎！哇，大佬仔，完全唔知跳得太高啦，連勝被終結哇！永動，我覺得永動好靚，我太中意永動，太中意永動。對手就有呢個全色超靚，哇哈！但係塑膠好啲咯，係咪都係嗰個75等嘅披緊呢？你估？你哋估？公布答案，75斤大披緊，唔係90級嘅。水機你，水機你想死啊！然之後一樣係一個太常用嘅配置啦，就有小刀，證明呢真係有用。有小刀就證，唔小心開。哎呀！佢想刀我咁明顯，我竟然冇察覺到。呢個正啦，有噴子又有閃光，先送你一粒閃光彈。咁過嚟啊！鞭屍有冇鞭到？太好人啦！竟然鞭人屍，裂空石，嘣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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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有啲棘，有啲棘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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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棘！唔好鞭屍啊！鞭你咁鞭，我激。OK， 你咁鞭啊！哦，你衝鋒步槍大錘 ，OK，my favorite。鞭屍鞭屍鞭屍佬，菜彈槍 OK， 菜彈槍噴霧，跳躍板。
正常都係用彩彈槍。呢個射速好似佢嗰個射速有啲唔合理。寺廟寶貝，寺廟寶貝，寺廟寶貝，唔知嘛？我中意彩彈槍個聲，儲嗰個鎖匙就買吧。OK， my favorite， 係佢死定啦，要大。電話媽咪呢？電話。你已經死咗啦！當我出現咗 RPG 嗰陣時，已經死咗。先探下嗰度，然之後呢度咁準係咪開咗外掛啊？然之後啲人就咁樣講噶啦，咁人就機到我咁準。我贏咗啦！哇！扭曲 OK， 能量 OK， 全部熟悉晒啦。應該唔知呢把槍有咩特別噶？有跳躍板仔咧。就算把槍有幾厲害，都係射噶啦，係咪先？認真模式，係突然之間，能量步槍，嘔心。之後都係先一個閃光彈上俾佢一頭能量步槍亂射，扣多一滴血添，幾準下喎。睇落你開始開外掛咯。邊師，你仲要繼續做任務？2v2嗰時啊，先搞完呢啲先，包裝嚟唔嚟？唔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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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嚟唔嚟？嚟！上歐，動好啲。呢個有完成咗呢個翻拍。魚好冇用。哎呀，堅強的觀眾好啊，呢個先揀下先，如果唔係市場唔夠，雪崩黑暗之心大衛啲心喺邊度抽嘅？都唔係，我有呢個競技場包裝玩具包裝非常不好。而且盾牌都可以殺人㗎，收彈可以殺人，所以梗係完成者啦。完成者軌道攻擊，哇！呢個鏡，然之後就抽嘢，哎呦，抽晒咯！呢啲全部都係萬黑，唔得，鏡子對佢 2v2。啱就拎到呢把刀扭曲啊嘛，但係而家我隻架，我之前睇過個人之後就拎呢個槍瘋狂射啲人，就話點解射唔到，係咪遊戲卡得？好大錘點解儲力唔到嘅？但冇卡到75咯，使咩儲力啫？
是媽咪冇話我之後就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、0。哎呀，仲有冇？真係快咗啊！仲有冇？邊個傻佬都會揀呢個戰場超好玩地方。唔好同我揀十字路口，十字路口係垃圾 ，no 嘢。散彈、大錘都 OK。呢度放一個，再喺呢度放一個嘅。咁樣都跳唔到上去，但係跳上去之後。佢個隊友一消咗血量之後再打我，真係咧厚顏無恥。我隊友都唔知幾多級嘅。冇事啦。輪陣手槍咁難用嘅。哎呀，你同我贏啦！我殘血㗎啦，真係玩咩電鋸啊！拉入佢嚟用人手槍射啦！喂，呢個正，呢個正，醫療包，散彈係主要武器，醫療包爆炸品。OK。哇！好卡！哎呀，好卡！喂 ，Rifles 作者，講下點解你咁卡啦？馬鈴薯維持。喂！馬鈴薯維持嘅說法，會能量槍。你睇過幾分鐘夠鐘啊？夠鐘我去沖涼。OK。唔得啊！OK 啦。嚟食子彈！隊友靠你㗎啦，射到殘血啦。幾多級啊？我而家都唔知啦，OK， 呢個 OK， 呢個絕對係正嘅。對住牆就吹。你隊友加油 ！Yes！ 贏嘅第一局，既然贏咗一局，就以後都有贏噶啦。好多人都係射晒啲子彈之後就咁衝，但係而家覺得good。UGI 都得。哎呀，後面啊，後面！哦 ，yes！ 我就知道贏咗一局就會瘋狂喺度贏。佢嗰度唔係有中字，跳躍器。
我衝槍，煙中惡鬼，嚟多嚿煙，煙中惡鬼，個咩中士鐘，哎呀，好討厭呢把武器，我衝鋒槍。係咪字啊？箭射10778手機人，自動射咗 L， 特登用咁多錢買 L， 冇錢掟晒，冇錢揾掟使，唉！呢個新年煙火發。排名商店喺邊啊？排名有個商店㗎。唉，我連傳奇都唔係。戰場，對面又係嗰兩個，我哋組。嗰個降級咗，競技場咁逼咁多個人，呢把槍就好，我就嗌好。鑽石，邊師係好孩子，邊師係好孩子，耶！邊師係壞人，直接佢俾我燒死咗。佢哋兩個邊個？佢哋兩個掛機啊！量子彈啊！冰凍卡，佢哋要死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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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佢哋死喺度啦！主要武器都唔使用就搞掂佢。自己踩自己嗰個炸彈真係夠鬼死智障，可以參加智障公會咯！自己踩自己個炸彈，而家變咗我同佢1v1啊！我隊友退出咗，我隊友都退出咗。裂空石同埋跳躍器，咁裂空石就冇咩用啦。唉，驚咗你出現，呢個鬼事，佢轉到好勁啊！點會有咁勁㗎？點會有人咁勁㗎？咁樣照到敵人消命，接到敵人消命嘅，哇！能量槍我都有嗰個。咁準？都係用呢個啦，跳板。
鐵板咁樣擺。好，鐵板擺得咁實嘅。哎呀，差啲咋 ？L， 拎咁多錢去買 L 真係夠熟噶。睇到杯底㗎我。你石頭，哇！大佬 L 啫咩 L？ 你話唔識跳舞啊？枕頭，耶！咁插就完，耶！